Suki 而家介紹俾你哋呢一套咧望星辰花園別墅景嘅3房，向南嘅，咁就全屋全新裝修未住過人啦。睇下個廚房新件套有啦，同埋廚房超大，你見到家私都有啦。嗰隻係燈嚟嘅。咁電視就未買，你要自己買。房間都幫你做咗衣櫃啦、床啦，有齊晒噶啦。咁呢一度就係洗手間啦。咁呢一邊都係有一個房間，做好咗衣櫃。3房噶嘛，跟住我哋睇下，而家先得2個房間啫喎，跟住呢度廳露台，跟住有間房喺邊呢？仲有間房喺呢度，呢一邊咧就係主人房，咁佢就係一個套間嚟嘅，衣櫃啊、床啊，全部都有齊晒啦。其實就冇乜嘢要買噶咯，就係買啲電器咯，雪櫃都有啦，買電視咯。你睇下廳度咧，冷氣都幫你裝埋啦，全屋家私嗱，你而家見到呢啲全部都係送俾你嘅。幾多錢？90萬都唔使啊！呢度中山西區啦，交通非常之方便，小朋友讀書亦都好方便嘅。小學已經有啦嘛，跟住嚟緊中學同埋高中咧，依家就係準備要起嘅，起嘅話都好幾學校嗰啲，唔使90萬喎，全屋喎，3房2廳2個廁所喎，所以你就喺度等乜嘢啊？嗱，去下邊留言俾 Suki 啦。